要分享嘅呢，就係我嘅椒鹽蝦啦。我呢度呢，就有300g 嘅急凍冇頭噶啦，去晒腸嘅白蝦。咁開冰前係300g啦，一袋咁買翻嚟。第一樣呢，就抹乾個水分先咯喎。嗱，咁佢咧就冇頭冇腸，但係有殼㗎。咁做椒鹽蝦咧，我就中意做到佢連啲殼都食得，所以咧我就唔會搣佢個殼㗎啦。嗱，我就會用1/4茶匙嘅鹽啦，1/8茶匙嘅白胡椒粉。同埋咧就會加1茶匙嘅麻油，好啦，我攣下佢啦，等佢調味咧就勻勻啲。嗱，咁我哋咧就醃夠佢半個鐘頭。嗱，好啦，啲蝦醃咗半個鐘頭啦，你見我呢度有一鑊油啦，第一樣就大火熱佢。咁而我哋咧，首先咧，等啲油興之後咧，我就會咧炸咗啲蝦先。個油溫要求咧就會比平時高，就會係咧要見到好多即係嗰啲泡泡咧好快升上嚟，我哋先落蝦。咁至於其他材料咧，你見我呢度咧就有洋葱。黃色嘅甜椒絲啦，紅色嘅甜椒絲就全部都係每樣75g，75g 黃椒，75g 呢個紅椒，75g 洋葱。跟住我有啲生粉，咁我一陣間炸蝦呢，我就首先會將啲蝦呢係粒啲翻生粉先㗎。咁而家我哋等嗰個油溫夠高呢，我哋就開始㗎啦。我可以粒定幾隻先啦。咁每一次呢，就唔好落太多蝦。我企喺度都感覺到啲油熱啦，睇下先。嗱，你見唔見啲泡好急咁升上嚟？嗱，咁即係話個油溫好高下啦，我可以開始炸啦。就一定要大火炸，同埋咧就唔好落太多蝦嚟炸。你落太多嘅時候咧，變咗個油溫咧就會低咗，對嗰個蝦嘅熱力咧就唔夠，所以炸出嚟咧，點解有時有啲人話我炸咗出嚟唔脆嘅，就係因為你落得太多啦，或者個油溫咧就唔夠高啦。我哋應該做到係連殼都可以食埋㗎，咁所以咧就一定要大火炸。嗱，就大火咧，我哋炸夠佢3分鐘，炸到佢皮都燶燶地，好啦，3分鐘啦，咁我拎佢出嚟擎油啦。就最好一層過，唔好重疊喺度先。咁我炸晒啲蝦啦。首先呢，就畢咗啲蝦擎油，拎開啲鑊油啦。拎開呢鑊油一陣間先執好佢咯喎。嗱，攞個第二隻乾淨嘅鑊，一樣係照用大火。咁呢就唔使落好多油，今次落1湯匙到就得啦。嗱，將啲洋葱爆香佢。同時就加入半茶匙嘅辣椒乾，爆一爆啲洋葱之後呢，就落埋椒絲來炒。
然後呢，我哋就加調味啦，加入1/4茶匙嘅鹽，就1/4茶匙嘅呢個係花椒粉，1/4茶匙嘅黑胡椒粉，油鹽粉1/8茶匙，呢個唔使好多，加少少香味落去。糖1茶匙，加入1茶匙嘅米酒。好啦，然後兜勻佢，好香啦！而家聞到。然後呢，就將啲蝦回鑊啦，隔咗油嘅蝦。再兜翻勻佢啦，加入2茶匙嘅韓國豉油，跟住炒勻。咁我哋呢一個呢，咁香口嘅椒鹽蝦呢，就做好啦喎！哇，好味啊！我一陣間呢，上桌嘅時候再加少少香菜做裝飾，咁就靚晒㗎啦！唔係咁難做㗎咋，大家不妨試下。